今晚有一個好特別嘅嘢同大家分享，唔好睇呢個係一個好普通嘅壽司店，其實入邊係有秘密嘅。佢哋嘅餐牌有好多壽司，但係個秘密呢，就係你可以喺度嗌潮州粿條，同埋最精彩嘅呢，就係佢哋嘅牛肉丸啦。先要介紹呢個海苔沙律配八爪魚寶寶，食落去爽、新鮮、脆口。大家有冇睇過周星馳嘅食神呢？啲湯就正啦，但係呢度啲牛丸啊，直接係可以配得住咧周星馳嗰個爆漿瀨尿牛丸啊！講返佢哋啲壽司，呢個就係一個壽司披薩啦，下邊呢係啲脆飯，跟住上面呢就係啲魚生，咬落去卜卜脆，幾好味。我下一碟試嘅呢就係一個炸軟殼蟹，揼返少少檸檬落去先，真係好有鮮味。咁呢一餐呢，一定唔少得一個魚生拼盤啦，因為我自己都係魚生嚟㗎嘛。佢哋同其他啲壽司店呢唔一樣，因為佢哋啲壽司特別大㗎喎。你睇下佢，哇！食壽司食成咁唔飽都唔得啦。好啦，下次再傾啦。如果你有意外傷害，你一定要揾魚律師啊！